今日12月21號，中九龍繞道通車啦！通車跟住我哋帶大家先去睇一睇係點嘅情況啊！我哋而家係由油麻地方向，跟住咧就向蘇局嗰邊過去啊嚇。10公里。啟德，哇！你睇下，啟德九龍灣，犀利啊！以前我哋呢一度過去呢個方向咧，起碼要半個鐘啦。而家咧可能10分鐘內已經完成嘅嘢嚟㗎啦。轉入油麻地段隧道。好鋪得好靚喎，時速80公里㗎嚇，呢條路係。咦？但係咁得意嘅新路，但係有波浪嘅，竟然係跳下跳下唔停㗎喎，搞咩？係大波浪，係喎，唔係小波浪。係喎，真係跳喎入嚟嘅時候。嗱，呢個有啲意外啊嚇！我以為一條新起嘅公路應該會好平好平，竟然唔係啊嚇！啱啱經過第一個 speed cam 啦，大家保持住速度嘅平穩。喺左手邊定右手邊？右手邊啊，頭先第一個。今日第一日通車都好多人行下喎。個個都要去睇一睇條新好，路。啱啱經過第二個 speed cam 啦，都係喺右手邊。都喺右手邊。咁係咪3條線都影得晒㗎？係啊，當然啊。好，喺一條80嘅路，有一架火車喺度行50，好嘢。中線比較多啲車行。係啊。好，經過第3個 speed cam， 好密集喎，揾錢㗎喎呢條路係。哦，不過佢好似之後要收費嘅，暫時唔使收費。即係佢同大部分嘅海底隧道一樣啦，裏邊全部都係 speed cam 嚟嘅。又得意喎，點解中環繞道可以唔使收費，呢邊之後要收費嘅咧？大家都係繞道。呢條繞道複雜啲。哇！第4個 speed cam， 佢話佢建造難度好高嘅，因為其實咧佢樓上咧全部都係樓嚟嘅，跟住佢一路係要落到好深，佢要避開晒嗰啲樁啊，仲有地鐵嘅行車線啊，咁所以其實呢條好大工程，真係犀利。好啦，跟住前面係 R 叉，一邊係去啟德，一邊去郵輪碼頭嘅。咁我哋去啟德當然係喳喳臨過返去啦。好啦，冇咗路牌啦，咁我呢條究竟係啱定唔啱咧？請注意，出隧道後收檔區有距離接近出口，喺第2個路口向左前方行駛。OK， 嗱，見到前面好遠個路牌係要靠最左嘅喎，應該係。大家小心要早啲選定行車線嘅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行咗第2條線咧，嗰個就會去咗觀塘嘅，就直接駁住觀塘繞道嘅。然後80米向左前方進入匝道。所以咧，一定要揀啱行車線啦。向左前方進入匝道。我一出嚟就已經啟德體育園噶咯喎，哇！呢個好嘢喎。接落去後轉入油麻地段隧道。中九龍繞道
啟德方向前往油麻地。好犀利啊！近咗好多，右手邊就係啟德主場館咯。哇，好靚喎！紫色的。哇，咁樣睇住落去，原來咦嗱，今次呢一邊係行50嘅，點解？入隧道行50。嗰節行50，跟住進入隧道開始就變80啦。喂，都係意外地非常之唔平坦喎，即係呢個隧道嘅兩個方向兩邊都係唔平嘅鋪得，好似坐船有浪咁樣嘅。咁點解個路況會係咁樣咧？係咯。好，第一隻 speed cam 係咪要就嗰啲轉彎位，所以係咁？唔係喎，但係佢係起伏喎，佢唔止係轉彎位嗰種，即係條路不停喺度拋下。係三線都係咁樣，定係齋中線先係咁樣咧？似係三線都係咁樣啫，因為睇到條路。第二隻 speed cam 好，咁樣咧就全程得行時速80嘅，咁大家就留意翻啦，唔好喺呢啲路裏邊慢慢行喺度拉龍。第三隻 speed cam 其實真係幾正嘅，諗下以前嗰條路面爛得好緊要啦，即係要經過舊嗰條機場隧道啊，哇嗰啲就全程爛路嚟嘅。來回兩邊都係，而家就一次過避開晒嗰堆舊路啦，攤直咗嚟行，好犀利嘅工程。係咪第三隻 speed cam 定第4啦已經？同埋佢個向上爬坡個幅度都幾斜喎，而家睇緊，即係我哋而家呢一節，證明佢呢條隧道挖咗好深咯。個斜路係啊，個斜度斜幅好大啊！嗱，咁我哋咧如果去香港西隧嗰邊啊就要行左邊嘅，咁我哋而家就等佢開翻，我哋就要去啦。左到邊咧？可能左到最左都唔奇。左到條先嗱，而家呢度咧變翻咗50噶咯喎，所以大家又要留意住啦。西隧啦、大角咀啦，咁喺晒呢一邊嘅。大角咀喺中線，係啦，葵涌喺右線。咁大家就要留意住啦，幾條線去到臨尾，如果諗住 merge 嘅話，其實冇噶啦，佢會實翻線嘅。哇，咁好快喎！佢係尖沙咀上嚟嗰個位嚟，哇係喎，哇好快啊！直接就入隧道啦呢邊，行咗幾多分鐘我哋而家4分42秒。哇，已經話咁快駁到去西隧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介紹就到呢度。冇錯，下次再為大家介紹。